阿陳俊廷哥哥，安哥你好，我好中意你個名啊，係啊，你中唔中意啊？我都中意，同埋我中意你個名安哥，因為睇新 concert 都好想安哥。今日咧，我哋就互相鼓勵啊！哇，我明有位嘉賓咧，即係咁鬼錫我啊，俾咁多鼓勵我嘅。哇！嗱，我今日有啲回報啊，我好開心啊，拍手掌啊有。係啊，真嘅鼓勵係。真係唔使錢，亦都係一個良藥去俾對方。無論佢已經成功，或者係佢跌低咗，話幾好啊！呢一劑膏藥一撻埋去啦，佢即刻醒。個個都啱用啊，係咪啊？仲記唔記得你拍劇 NG 嗰陣時候，俾人哋即係面色，即係或者眼神嗰一剎那咧？有嘅。嗱，我哋唔講名啊，唔好講名，咪咁。大家都講嘅知啦，大家嗱唔好講話幕前啊，幕後大家都想即係衰啲講早收工啦，你唔好阻住人收工啦，準時啦，係啊，咁有陣時你新嚟嘅時候，個大光燈一打埋嚟，跟住你就係聽到成個廠都冇聲嘅，然後你要講嗰句對白出嚟嘅時候，你要演繹嘅時候，原來係咁大壓力嘅，即係原來係咁樣樣嘅，所以我都好感恩我遇過嘅對手 so far 都係對我好好。嗰啲前輩好錫你添，好錫我，因為佢哋個個都知，可能大家可能都試過做新人。我記得有一次有個前輩講咗，嘿，我使乜話你啫？我都做過新人，你估我未試過咩？所以當我講完呢嘢嘅時候，我就好窩心，因為我即刻，佢話你唔使緊張啊，你緊張做乜嘢咧？佢話我哋個個都係想完成今日嘅工作，佢話你只要舒舒服服 enjoy 呢個 moment。就得噶啦，佢話你好自然生活化咁將你要表達嘅表達出嚟咧，就 OK 噶啦。因為有陣時我哋啲新人一行到入個廠咧，其實淨係揸住嗰一句對白嗰張紙咧，我已經咧試過幾次，哇揸到嗰張紙巢晒。你好熟嘅，你屋企，無論你係去翻緊工嗰個車程嘅時候，你個腦都係諗緊嗰句嘢。到你放飯嘅時候，你都係記得嗰句對白嘅，你記得嘅。但係一到3、2、1，跟住一 roll 機3、2、1，你就個腦就唔知點解講唔到啊！係嗰幾隻字好簡單㗎咋，譬如你食咗飯未啊？你跟住個口乾咗啦，係啦，好啦，咁啊 NG 咧，任何一個演員都有，係就算影后影帝、視后視帝都會有，呢度係正常嘅，係啊，係嘛？即係個廚師，你話佢唔會炒燶嘢咩？佢唔會蒸嗰啲嘢唔生唔熟嘅咩？係一個過程，係啊。只要我哋係懂得即刻做翻得更好，係咁我就覺得 OK 嘅。嗱，你喺偶然家裏面咧嚇，你入屋喎，咁點啊？一講起你個綽號係咩名啊？我係風少啊，風少係啦，咁啊入屋喎，有好多人中意，係啊，開唔開心先？踏入第8年啊，好開心啊！因為係啊，我最驚嘅字眼出咗嚟啦，因為有一次我喺街度，跟住佢就話：你同哥哥 say hi 啦，你睇住佢大噶。哎呀，我估唔到我自己都會有一日俾人哋用咁樣嘅字去 greet 我，同我 say hi。因為原來個節目都7、8年啦。係啊，多係啊，8年啦，係啊。嗱，咁我相信你依家落去街市嘅話咧，你一定有啲即係優待啊，俾多嚿薑啦，有啲嚟中你啦。好啦，咁當你即係去入呢個劇組嘅時候咧，咁我聽到好多幕前啲朋友同幕後啲朋友講咧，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即係好穩定，同埋即係收工啊、放工時間你可以預計到嘅。係嘛？咁但係有啲人就話唔係，都係一個處境劇啫。咁做來做去，咪呢啲角色嗱，兩個說法都有。你自己點睇咧？無論點都好咧，我覺得係一個 blessing， 我好感恩。同埋因為咧，我每一日都希望去做好每一日，所以我唔可以，因為好多人話：哎呀，你入咗咧就定咗型噶啦。唔好諗咁多啦，你做好當刻嘅自己先，因為呢樣嘢係跟你一世嘅。如果我成日顧慮呢樣啊，顧慮嗰樣啊，我永遠都會做得唔好咯。咁所以我好感恩，有好多好好嘅老師啟發咗我，包括我而家嘅所有嘅同事啊，以前阿江美儀啊、阿包啊、滕麗明啊、范奕文啊，全部
啟發咗我好多嘅，因為不論佢哋工作態度，佢哋一定係準時嘅。佢哋係好熟讀佢哋嘅劇本，熟到咧直情佢哋消化咗。因為我哋咧其實好多時候發現好多人好熟個劇本嘅，係識得背嘅，但係個問題你消化唔到嗰樣嘢啊嘛。原來消化到個劇本，你攆完嗰啲字，識得點樣去演繹翻出嚟，係另外一個層次嚟嘅。咁我最近拍一套劇，亦都多謝郭晉安先生。又係安哥，原來我身邊嘅好多貴人都係安哥嚟嘅。好啦，我哋中意安哥啦。係啦，咁所以好開心佢將我去演戲嗰個層次帶咗去另外一個 level。咁我成日翻嚟就會同阿范奕敏分享我學咗啲乜嘢咁樣，因為佢係一個我亦都好投契嘅朋友，都好好嘅前輩啦。范奕敏又係，咁所以我好開心，我係不斷喺呢一行，除咗得到嘅機會之外，我仲得到好多高人嘅指點，俾咗好多唔同嘅啟發我。嗱，呢一個係你個福氣啦，係啊，福分啦嚇。嗱，咁就我就要提下阿老闆啦嚇。咁阿顧老闆啦，咁啊同阿顧老闆有冇啲即係 direct or indirect 嘅關係咧？好多 direct 嘅關係。姐姐聽緊嘅係啦。我哋成日都會傾偈，因為我哋成日咧，我就好中意。有陣時啊，爸爸出咗去做嘢或者食飯咧，我就會，因為佢嗰度都應酬啊，係，即係咁可能我會行出去同阿顧小姐，即係我阿媽啦去傾，有好多嘢我哋可以好直接，因為佢做呢一行，佢 relate 到好多嘢，有時候無論我同爸爸話明白，我都要解釋好耐，因為好多嘢佢唔明點解你坐全日拍一場戲，或者嗰場戲成個幾兩個鐘，你有冇咁忙啊？得咁多都出咗嚟嘅，你話嗰日唔拍你先係啦，啲人就會咁問啦。唔係咁樣樣噶嘛，好多要就嘅咁。但係因為阿顧小姐係一個好明白事理嘅人，同埋我好開心，我覺得自己好福氣，因為佢成日個座右銘就係佢成日我嗰套可能脫咗節㗎啦，所以佢好樂意去聽我而家做嘢嘅境況，然後再同我分析。因為你知好多時候。爸爸媽媽永遠都話：我嗰個年代點使咁樣樣㗎？或者我唔係咁樣㗎咁樣。咁因為如果佢成日用佢嗰套，我會同佢傾唔到偈，因為畢竟啲人嗌佢做顧老闆啊嘛，好多時候拍咗佢啲嘢先㗎嘛。但係我呢啲靚仔 small potato 啊，咁梗係留翻俾個前輩。你哋拍完啦，得啦，你保我啦，我最尾都冇所謂啊咁樣。咁所以會咁樣樣嘅。咁我好多謝佢，好感恩佢咁明白事理。呢個係佢俾到所有朋友嘅快樂咧，就係佢好有智慧，係啊，同埋佢唔會側埋一邊去睇一件事，佢即係有唔同嘅 perspective 咧，係啊，去睇，咁佢俾到你嘅advice 咧係好有用嘅。係嗱，最近咧就知道咧你就有好多新作啦，係啊，咁樣咧我嗰日咧就唔知道點解咧，又係。關阿老闆事，好似係我哋係即係新年之後，大家互相恭喜發財啊，新年快樂啊，即係類似咁嘅嘢啦，係咁多啦。因為我哋有個群組啊嘛，佢一嘢就俾一個 MV 我睇，又冇寫嘢嘅，淨係俾我睇啫。係啊，我就翻到屋企，我慢慢睇，我先原來再睇清楚，就係你一個新作。就係大個之後，我嘅 MV，我人生第一首歌，我好開心可以同你分享，因為咧我屋企人咧好對我好好，因為佢哋永遠唔想俾壓力我嘅，但係從中佢哋自己都會好幫我 hard sell，同好多朋友分享。佢唔 hard sell，冇啊，係咪啊？佢就咁掟嘅 MV 過嚟。嗱，呢個就係佢人品嘅好處，因為佢唔會俾壓力朋友。我相信你個朋友，你會知。咁我咪睇咯。係啦，即係佢都好想我自己行呢條路出嚟。咁但係我因為呢個原來出一首歌都係要幾嘔心瀝血嘅，都係好多工作。同我哋分享下。首先有一首歌，我第一首歌我應該做一首咩歌啦？因為安哥其實咧係。我首先要多謝你請我嚟你個節目啦，因為成日有機會聽啊，咁我知道上親嚟嘅人都係咁好有份量，唔係，同埋都好有一定嘅成績嘅，你都有，個個都有。咁我今年踏入第10年啦，咁咧，因為我係唱歌比賽出身咧，我今年想做翻一樣嘢係為自己做嘅，就係出一首歌。咁當我出呢一首歌嘅時候，我諗我應該要諗啲咩嘅主題好咧？唔通又情情塔塔？不如我做一首送俾大家有共鳴嘅歌，就係講翻啲親情噶啦。大個之後，因為我大個咗咧，我唔可以話我而家好大個，但係喺做咗呢一行之後，你會慢慢識得珍惜一樣嘢。你發覺
而一樣嘢好昂貴，但係你永遠都唔夠嘅就係時間。Exactly，因為你好多時候我拍嘢喺度等，但係你等嘅時候咧，你要係喺個 studio 度等喎，你又唔可以翻屋企等啦，你又唔可以做其他嘢，因為你全個場係喺度拍緊其他嘢，你係喺度可能望住其他對手拍嘢啊，補緊佢哋啊，tick 緊佢哋嘅時候，你唔可以去玩電話噶嘛。咁但係個時間係用咗嘅喎，咁但係當你完咗嘅時候咧，已經成凌晨啦，全世界瞓晒覺嘅時候，唔通你打俾阿媽話啊 I love you 咩？你俾佢瞓啦咁。但係當一有節日嘅時候，啊聖誕啊新年啊，有人揾你做 job 啊，你好開心喎，但係你又失去咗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咁呢樣嘢就係我送俾大家嘅一個少少嘅心意啦，亦都係警惕自己去再點樣可以再做好啲。我好欣賞你係睇得到，即係其實任何嘅工作崗位咧，只要佢有付出嘅話咧，不多不少咧，同屋企人嘅相處時間都會有啲即係忽略嘅。犧牲咗係啊，執法人員啦，係啊冇錯，消防啦，係啊，醫生啦，醫務人員啦，咁我又同你分享，我哋幕後都有嘅，好嘛？因為當其時咧，我做緊編導嘅時候咧，例如初一、初二啦，做 live 我要翻去，係啊，但係我唔係翻去 on panel 嗰2個鐘，而係連3晚我仲要睇個 run down，係啦，仲要 make sure 我哋所有嘅道具，咁仲要唔好意思，因為仲有其他同事係要 prepare for 年初一嘅嘢，佢哋都即係食唔到團年飯。係啊，咁但係只要你係個正向，呢個係你嘅工作，你做好嘅話咧，你幾夜翻到屋企咧，你都 feel good 嘅。係啊，咁所以有時你依家咁忙，亦都有咁多機會咧，好好把握。當你構思咗呢隻歌嘅時候啦，咁喺錄音嘅過程，咁你係歌唱比賽出身㗎，咁但係即係啲技巧又如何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哇！因為呢一首歌咧，我首先係揀咗呢個音樂，因為我好中意呢個音樂，因為佢一開始個伴奏嘅時候咧，我已經俾佢吸引住啦。咁但係你知啦，通常咧永遠你都 aim high 嘅個人，即係你都會想壓做啲啦咁。但係原來首歌咧擺埋啲詞落去咧係有少少難唱。咁但係同埋因為自己雖然我好想唱歌好耐，咁但係當然有時做 show 都會唱啲歌啊咁樣。咁但係今次係屬於自己一首歌，你都好想有翻少少自己嘅 character。咁同埋我把聲咧好易出賣到自己嘅，我永遠打個電話咧，我講第2句嘢，啲人已經認得。係你把聲噶啦，唔知點解，咁咪好咯，係好嘅，但係即係好㗎，係啦。咁但係我即係有陣時都會想有翻自己嘅 character，同埋當你一唱翻自己嘅歌，因為可能平日你以前我行去出 show 啊，係唱人哋翻唱人哋嘅歌，自己嘅時候你就會諗我點樣可以有翻啲 character， 我點樣可以令到人一聽嘅時候，呢個就係陳俊廷把聲咧。鑽研咗好多次嘅，我有揾過唱歌老師，因為我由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跟咗個唱歌老師，我跟過 Miss Chan Chan 啦，我跟過阿 Christine Samson 老師啦，咁2個都好唔同嘅感覺，2個都啟發咗我好多。我再跟埋佢個女嘅時候，又俾咗唔同嘅感覺我咁樣。咁所以當我唱呢一首歌嘅時候，我就帶住佢哋俾我嘅嘢，我喺個記憶裏面就諗翻起，掹呢個咁嘅咧，呢個咁樣唱嘅時候，就慢慢地 build 咗首歌出嚟。係。咁呢一個 process 我好嚮往，好 enjoy 嘅，因為喺音樂上我覺得係冇對或者錯嘅，最緊要出到嚟你自己感覺係良好，聽嘅時候冇皺晒眉頭就得，感動人啊，係，亦都要感動自己。咁我覺得感動人咧，亦都需要個畫面。咁我好開心今次揾到阿任達華先生。其實我係冇諗過佢會應承啊，Simon 哥哥真係好好，因為佢嚟幫手之餘，佢又出錢啊，成1萬歲啦，又俾咗好多 input 去令到呢件事升華咗啦。因為好多時候其實你嚟幫手啫，你冇諗過你要出咁多，我都冇諗過佢會出咁多力。成首歌嘅每一個動作，佢一定係俾多咗，俾多咗，出咗好多嘅力，等個導演同我去慢慢揀。咁當然我就話我唔會參與去剪接嘅，因為我唔夠班啦。等你哋啦，我交俾專業人士啦。但係出到嚟個效果係好好。你之前有冇同阿任達華哥哥碰過面，或者係飲過咖啡啊，食過下飯啊？嗱，我咧做 PR 時期咧，我有俗稱湊過任達華先生嘅。係啦，因為嗰陣時我新仔咧，我有接待佢㗎。因為我老闆都好好，佢話：哎呀，Simon 咧就
最易湊噶啦，俾你啦，因為我佢係真係好易好做喎，係喎，好好好好好好嘅人佢又嚟嘅，準時，又之前唔明嘅嘢問到明，問到明嚟到咧係啊佢就發揮，令到所有嘅 client 都 happy。係啊，所以品牌見到佢好開心。梗係啦。佢同佢問翻你食咗嘢未啊？咁樣添仲啊，即係其實好舒服嘅成件事。咁嗰時你湊佢嘅。係啦，啊咁至於咧 MV 咧，其實因為嗰陣時拍嘅時候咧好急，因為度過好多次期，因為我本人又好唔好意思嗰陣時拍緊2套劇啦，哦係係。又要翻大陸啦。咁當佢話俾時間嘅時候，大家都好似碰唔啱時間，係係直至到有一次佢翻到嚟香港，佢話我翻嚟香港得2個時間嘅啫，有一日可以 full day 俾你，另一日我哇出活動，哇哇！我即刻個 full day 你喎，俾晒我喎，咁佢真係早餐都唔食嚟噶咯唔食啊，就係嚟到係啊哇！我直情好驚訝，同埋好多謝佢幫忙。喎。係。因為呢位前輩講咗一句説話，就係、一人有一個夢想。佢 tag 咗首歌黎瑞恩嘅，佢就話一人有一個夢想。佢希望今日佢幫我達成咗呢個夢想之後咧，第日我有能力都記住要幫翻一啲有需要嘅人去完成佢哋嘅夢你想。會唔會？有能力我一定會。其實只要有人揾得到我嘅，我都一定會嘅。但係當然我而家未夠資格，但我希望第日有機會都可以。喺你有僅餘嘅能力都好，朋友要你幫手，而係你可以幫嘅話，係，幫好嘛？梗係啦。呢個圈就係互相幫手，再講嘅就係互相鼓勵。係啊，即係好似你喺戲裏面啊，咁我就睇咗少少嗰啲片段啦，咁就呢度寫緊劇本，你老豆就嚟即係唔知乜鬼嘢鬧你哋點樣咧？係啊我講緊即係戲裏面嘅老豆係啊，啊，任達華講，我 feel 到佢之後，佢覺得好似鬧錯咗你，唔係嘅，鬧得啱嘅，但係最緊要大家鬧得係咪真啱，㗎鬧得啱嘅，因為有陣時大家不論係兩仔爺或者屋企人親人都好，好多時候你愛個方法未必下下係愛嘅，可能大家會有少少嚴厲啲嘅説話，但係你會㗎緊張嗰個人，因為你緊張佢，你先會有時我哋華人社會啊，係啊，即係即係嗰啲。我哋加一層咁樣嘅好似嗰啲父權啦，或者係母權啦，又或者係阿哥阿姐啦，即係哥哥姐姐，佢哋真係覺得你係細佬嚟嘅啫，你直接講咯。係啊。咁但係有陣時你出到嚟個效果未必係好似啲外國人又攬住啊又錫啊咁樣，但係其實個 expression 唔同。唔同哦，直接啲，反而我仲欣賞。嗯而喺呢個 MV 裏邊，任達華個角色就係佢唔想重蹈覆轍，佢當年爸爸話佢吹口琴好嘥時間，冇出息。佢見到個仔而家做一個編劇，佢未必明白，但係佢去學識去點樣去接受同理解。嗯，我亦都好感恩，我屋企人都好明白我而家做緊嘅嘢。即係依家現實生活現實上啦。生活上，因為有時候爸爸未必明點解約親個仔食飯 last minute 或者會遲，點解拍嘢會 over 咁多㗎？唔係有個 run down 嘅咩？或者點解有你話啊？係啦，即係啦，有 run down 㗎。明白？點解會咁樣樣嘅咧？你哋會咁樣咁？點解你哋會突然之間又改嘅咧？係啦，又改嘅咧咁。你知一拍嘢好多人嘢，或者好多事情會發生，要就啊，落雨又拍唔到外景啊，或者少一樣道具，或者你話拍親貓狗啊、小朋友嗰啲又要俾多少時間？絕對係。咁所以呢一個 MV 係希望無論大家都好咩角色，或者係而家做緊乜嘢職業嘅爸爸媽媽或者小朋友都好，你互相體諒身邊嘅人，同埋喺每一刻你做親一個動作嘅時候，你記住我哋點解要學識要理解多啲人，明白多啲身邊嘅人，就係希望唔需要有任何嘅拗撬咯。因為我媽成日有句名言就係話咧，贏一場交就輸咗感情。我好同意，因為有陣時候你可能嗰一刻你贏咗佢係咪咁啊？我而家係咪啱啊？咁就算嗰個道理100%啱晒，係喺你嗰邊嘅，但係對方會好傷心。你贏咗我啦，係啊，頂 then what？你贏咗佢好傷心係啦咁，佢嗰一刻就好唔開心，一路咁樣唔開心落去，咁點咧？咁所以我就希望大家要明白多啲對方咯。今日個時間咧，係咪覺得太快太快？係咪啊？不過唔緊要。阿陳俊廷，我唔想叫你做細侄啦，因為我覺得我同你差唔多啫嘛，好唔好啊？咪係咯，叫 Andrew 啦，好唔好？多謝你啊，安哥。好開心係你咁忙，亦都多謝即係你公司啦，就安排個時間。多謝你邀請。啲同事好好啊，好好啊同我緊密聯絡啊，就咁就係，今日得啊，即係一樣開心。多謝你包容。啱嘅，阿任達華先生講
嗰句説話，即係我可以幫人咪幫咯。到你啊，你大個嘅時候啊，你有成績嘅時候，你可以幫人哋幫。係我哋記住呢樣嘢。知道。嗱，剩翻好少時間係，好想由你自己咧講一啲你好想即係分享嘅説話，或者俾你啲 fans 啊，俾電台嘅聽眾啊，Your Show Time，陳俊廷。各位，我係陳俊廷。我知道可能大家咧對愛呢樣嘢有唔同嘅睇法，但係有陣時我哋俾大家多啲包容，亦都係愛嘅一種。同埋好多時候咧，我哋係缺乏適當嘅溝通。其實少少嘅細微嘅動作，或者關懷，或者你去幫個人去做一樣嘢，減輕佢哋負擔，已經係愛嘅一種。咁希望大家要記住呢樣嘢。